即係我諗一諗啦，其實套翻去我哋而家呢個年代，都係會有好多呢類問題出現。即係譬如就係即係其實而家我哋講好多situationship 啊、PUA 啊呢啲，咁其實係呢啲叫做即係我會認為一啲比較可能會產生心理問題嘅一啲關係裏邊，其實都好常見。然後其實慢慢都可以因為咁樣而令到身體出現咗一啲健康問題。因為我哋中醫講，我哋先唔講劉善人佢嘅嗰個醫病方法啦。咁我講翻我哋即係我中醫點樣睇情緒啦。即係其實情緒佢係好影響我哋身體嘅。即係譬如講頭先講個人分咗手啦，就肯定好唔開心啦。咁即係其實即係有呢個即係抑鬱啊或者焦慮啊呢啲情況之下，其實除咗呢種咁唔開心嘅感覺之外咧，我哋都會跟住個人又食唔安瞓唔落咁樣，然後又個人又好似冇乜動力啊，咩都唔想做啊咁樣，個人好似身體個身都軟賴賴，好似冇乜力氣呢啲。咁其實都係有情緒嘅層面，然後咧再影響到去到我哋個身體都出現唔舒服嘅症狀咁樣。咁所以其實係由情緒而影響到我哋身體，佢哋互相之間係會互相影響住有關聯咁樣。即係呢2年咧，其實我估大家即係都係會比較多情緒上嘅挑戰啊咁樣。咁但係實際上，如果我哋可以將呢個視為一個，即係將佢當做一個機會咧，咁可以將佢即係梳理翻。即係喺呢2年，我會逼住面對自己嘅問題。咁但係如果我哋抱住一個心態就係，其實呢2年都係一個我哋可以有機會可以將心底裏面嘅一啲積壓住嘅一啲問題挖翻出嚟處理嘅話咧，成件事就唔同晒啦。咁啊，可以借住呢2年呢把火，將我哋心裏邊埋藏住咁耐積住喺度嘅陰暗面，將佢逼出嚟，再燒咗佢。咁成件事就 very good 啦。